開嘅產房係華勒斯鋸，亦都係三大名鋸之一。佢照刺兩邊有好幼嘅黃紋，而黃紋入邊都有啲血管，畫嘅都係一樣嘅，都係特徵。你可以睇到黃紋兩邊係睇到一啲微絲血管嘅。而呢啲產房一律都係攞呢啲洗衣袋去包住，驚佢爆蚊。而呢個產房我係擺咗2個月先開嘅。產房佈置都係最基本嘅木屑壓實3cm，跟住再擺2粒木落去，再攞少少木屑固定個2粒產卵木，等佢唔好搖嚟搖去。而好似影片入邊咁，一開嚿產卵木已經見到有幾條幼蟲，雖然有啲細，我覺得要等多可能2個禮拜開會好啲，不過都開咗就繼續開埋佢。同埋如果呢啲要產卵木嚟散嘅蚯蚓蟲，我會建議擺隻乸入去觀察7日，睇下佢有冇咬嚿木。如果7日內佢都冇咬嚿木，我覺得可以拎翻去擺翻落同隻公再試下配多次。同埋注意鋸抽交配一律都要綁牙，如果唔係就爆毛啦。產卵木就揾完啦，而家揾埋底下嗰啲木屑，可以睇到箱底已經見到有幼蟲。條片差唔多嚟到尾聲啦。呢隻華勒斯鋸佢主要都係生喺產卵木度，木屑好似都係揾到3條左右。睇到呢度嘅朋友可以睇下下次嘅預告，應該唔會咁悶。